大家好，我係 Cyrus， 歡迎你同我一齊學廣東話。今日我要講一個故事。呢個故事嘅主角係一個老人家，好老嘅主角，好老嘅爸爸。佢同佢嘅屋企人住喺一間屋。佢同佢嘅屋企人，佢嘅太太，佢嘅仔女，佢同佢嘅屋企人住喺呢一間屋。喺呢一間屋嘅出面有一座大山。呢一座大山，而要去市集，要去到市集買嘢嘅地方，市集要去市集就要行過呢一座山，要用好多個鐘，好長時間，好多個鐘，好長時間。佢哋覺得佢呢個爸爸覺得每一次去呢一個市集都要用好多個鐘，好長時間。於是佢就諗，我要搬走呢一座山。於是佢同佢嘅屋企人就攞咗一啲嘅工具去搬走呢一座山。但呢座山好大好高，佢哋咁多人用咁少嘅工具，只能夠喐到座山嘅少少。其他人啊，行過見到就笑佢哋，你哋咁蠢㗎，邊有可能搬得喐座山啊？咁啊，啲人就笑佢，就叫佢做愚公，即係蠢嘅爸爸。每一日，但係愚公冇聽呢啲人講嘢，冇理佢哋。每一日啊，星期一、星期二、星期三、星期四、星期五、星期六、星期日，佢同佢嘅屋企人都會用工具去搬座山，去鑿啲石頭，嘗試去搬走座山。啲人呢，見到就笑佢哋唔理唔聽。過咗好多日，過咗好多個月，1月、2月、3月、4月，座山逐少咁減少緊，但座山仍然都係好大好高，唔知道要用幾耐時間先搬得喐座山。愚公想放棄，唔做啦。有一晚，
佢瞓覺。有一晚，佢瞓覺。第二日佢起身出門口，見到座山，唔見咗座山，唔見咗，冇咗。原來愚公同佢嘅屋企人嘅努力感動咗個天啊！天神派天使去搬走咗座山。愚公同佢屋企人好開心，座山冇咗啦，我哋可以直接行去市集啦。呢個故事想講，只要你堅持、努力，唔放棄，終有一日你會成功。大家加油，下次見。